大家係咪齊晒？有花有成嘅啦，最尾有冇人未有嘅？每一個人手入邊有冇揸住支花？係啦，請眾人站立。OK，我可以開始。請眾人站立，平遮起身，站立唔該。係啦，大家手中都有程序表啦，係嘛？係。好，我哋默哀。喺心中慢慢禱告。好，我哋一齊唱詩。愛是不保留。好，一、二、三。神定是世界，愛護長久，哪裏會有愛無盡頭？曾造的愛只在乎曾擁有，一刻燦爛便要走，而我卻確信愛是恒久，碰到了你便無別求，無從解釋不可説明的愛，千秋過後仍隨傳不朽。誰人受痛苦的懸掛在木頭，至高的我盡見於慈祥的手，汗血在流，反應愛護保留，持續不死的愛到萬世不休，為求奉上生命全歸主所有，要將一切盡獻於我主的手，我已決定今生再沒所求，唯望得主稱讚已足夠。好，眾人請坐。我哋現在祈禱，恭請梁永成傳道，祈禱同埋勸慰。請先聽主耶穌所講嘅説話。耶穌說：復活在我，生命也在我。信我的人雖然死了，也必復活。我哋一齊禱告。天父，感謝你愛我哋每一個。人生在世，有生老病死，或者甚至有唔同嘅情況，但係你冇愛人嘅生命，你差遣主耶穌嚟到呢個世界，就係為咗拯救世人。感謝主耶穌，你拯救咗真謝，讓佢嘅生命有永生嘅盼望，讓佢嘅生命喺教會裏邊有所嘅服侍，亦都我哋喺埋一齊嘅時候，更加體會到主你嘅愛。今日係一個嘅火葬嘅禮儀，我哋喺個真謝嘅遺體裏邊一個嘅送別，我哋特別奉耶穌基督嘅名去為家人去禱告。主，我哋為李勝、為李少瑩，亦都為李成軒，為個家人、為個家屬、親友、家庭去禱告。願主你嘅大愛大大嘅恩待佢哋，安慰佢哋，進入佢哋嘅心，讓佢哋嘅心思想到真謝嘅時候，更加體會耶穌你嘅愛，讓佢哋得着安慰。主，我哋知道人世間裏邊，當人離開世界嘅時候，我哋會難過，我哋會唔捨得。求你恩待各家人，
讓佢哋嘅心能夠得着安慰，亦都幫助佢哋能夠明白到耶穌你嘅愛係何等長闊高深，讓佢哋能夠早日嘅每一個家人早日相信耶穌，亦都幫助佢哋喺生活裏邊能夠體會到愛，能夠活出愛，亦都幫助我哋眾弟兄姊妹，眾我哋教會同埋我哋眾人同樣係得着安慰。願主你嘅名大大被高舉。親愛天父啊，感謝你帶領，感謝你帶領整個火葬嘅禮儀，願意我哋同得安慰，你得着當得嘅榮耀。禱告係靠賴主耶穌基督聖名。阿門。阿門。喺思想有乜嘢勸慰嘅時候，主耶穌所講嘅説話非常之重要，對我哋嚟講係入心入肺。耶穌話：復活在我，生命也在我。信我的人雖然死了，也必復活。凡活着信我的人，必永遠不死。你信這話嗎？你相唔相信啊？喺在座當中，感謝主啊，相信啊！有唔係主嘅話啦，係真實嘅。點解啊？因為耶穌就係復活嘅主啊！耶穌基督係從死裏復活嘅主啊！人世間裏邊對死亡有好多唔知㗎。對死亡可以好恐懼㗎，對死亡究竟係點解會死嘅咧？當我哋去思想嘅時候，唔同嘅角度可以有唔同嘅諗法。但係喺聖經裏邊話俾我哋聽，死亡其實係瞓覺，正如阿珍姐一樣，佢而家瞓喺耶穌嘅懷裏邊。瞓覺即咩意思啊？即係有一日會醒㗎。當主耶穌翻嚟嘅時候，我哋係大家一齊面對面嘅。耶穌話：凡活着信我的人，必乜嘢話？永遠不死，即係永遠活着喎。咦？唔單止講身體活着，身體會改變喎，亦講到當我哋信耶穌啦。聖靈就進入你心裏邊啦，你係永遠活着㗎所以咧，頭先阿仔仔咧決志信耶穌啦，為你感恩啊！按照神嘅應許啦，你係永遠活着喎原來我哋嘅靈魂咧係永遠活着㗎咁我哋在世裏面神俾我哋呢個身體有好多作用㗎我哋嘅生命裏邊永遠活着㗎。點樣先至可以活着啊？凡信耶穌嘅人，上帝愛世人，甚至將他的獨生子賜給他們，叫一切信他的不至滅亡，反得永生。點樣先至可以不死啊？信耶穌。凡係接待耶穌嘅，就係信耶穌嘅名嘅人，他就賜他們權柄，作神嘅兒女。接受耶穌從死裏復活，接受耶穌就係神嘅兒子，你就係天父嘅兒女。當我哋面對死亡，面對有親人離世，我哋會好唔捨得，係咪啊？即係點解會咁就離開㗎啦？有好多唏噓，有好多唔捨得。但係我哋知道，原來耶穌裏邊咧係可以得到安慰。呢個安慰話俾我哋聽，佢嘅靈魂永遠不死喎。仲有喎，呢個身體雖然瞓咗覺啫，原來有一日耶穌翻嚟嘅時候，俾一個復活嘅身體佢，完全唔同㗎，似耶穌㗎。咁而家佢究竟去咗邊度啊？
真正去咗邊個啊？樂園啊！喺耶穌嘅懷抱裏邊，按着上帝嘅時間，有一日耶穌翻嚟嘅時候，我哋就係整個嘅世界、整個人類裏邊都要復活啊！有審判㗎，人人都有一死，死後且有審判。好啦，咁對我哋有咩勸勉啦？第一，要緊記耶穌愛你，要快快信耶穌，快快歸向主，悔改歸向主，信主的人有永生。第二，凡活着信我嘅人必永遠不死。咁我坐喺度乜都唔使做咯，係咪啊？唔係喎，聖經教導我哋，不作工嘅不可吃飯。即係意思即係咩啊？我哋在世嘅日子要好好嘅為主而活啊！在世嘅日子要好好嘅幫助更多嘅人，在世嘅日子要更多人認識耶穌嘅愛，讓佢有永遠嘅生命。你願唔願意呢？你願唔願意啊？李姓爸爸願你早日信耶穌。仔仔，你信耶穌，你有使命喎。你嘅使命要認識耶穌，知唔知啊？係啦，仲有乜嘢啊？仲有你要好好嘅活着，真正對主嘅愛，主點樣愛真謝，你同樣點樣去愛屋企人 ，O 唔 OK 啊？明唔明白收到，好嘅，感謝主我哋都係，我哋作為教會，作為弟兄姊妹，要好好按照主俾我哋嘅恩典，好好嘅在世生活。所以弟兄們，我哋要務要堅固，不可搖動，常常竭力，多作主工。因為要知道你哋所做嘅喺主裏邊所做嘅勞苦唔會徒然嘅，唔會白費嘅。好，感謝主我哋咧喺呢度咧我請仔仔咧都一齊同我一齊祈禱，好唔好一齊祈禱，我哋獻上一個禱告。多謝主，你俾我哋一個勉勵嘅訊息，讓我哋珍惜在世上嘅日子，找緊信耶穌嘅機會，珍惜親人，讓親人早日信耶穌。要珍惜我哋在世生活嘅日子，能夠好好嘅為主作工。願你賜福更多人，賜福俾我哋在中每一個，賜福俾我哋所接觸嘅每一個，讓我哋唔單止身體健康，亦都我哋心靈都強壯。多謝你俾我哋勸勉，多謝你嘅話語，願榮耀歸翻俾你。禱告奉靠主耶穌基督聖名。阿門。好，我哋眾人起立，我哋再次獻上詩歌，愛是不保留。好，我哋眾人一齊去唱詩歌。好，1、2、3。常聽說世界愛無長久，哪裏會有愛無盡頭？曾做的愛只在乎曾擁有，若一剎那便要走，而我卻確信愛是永久，到了你已無別求，無從解釋不可説明的愛。千秋過後仍隨處不朽，誰人受痛苦永過在幕後，至高的愛盡變於自絕的
係一個獻花嘅時間。好，我哋恭請。好，有請牧師先，牧師帶領。第二行，跟住移步去綠色祭嗰度先，綠色祭嗰度。你企過嚟呢度，一陣親人要進祭呢個其他啲睇到嗰邊。阿芬姐，佢入去，芬姐企下。佢入去，大家企入去。兩邊左邊幾邊啊？嗰邊係啦。攞翻走，張相要㗎嘛，攞翻走。張相要㗎係啊？張相，張大相要要翻嘅。好，得啦。好，我哋而家恭請我哋嘅家人近祭送別我哋嘅許瓊珍姊妹。好，請家人近祭。近呢度。係啦，近啦。跟落去。好，企埋過嚟啦。好，企埋過嚟啦，企埋。天家再見啦，你話。好，珍姐，天家再見啦，珍姐，拜拜。珍姐，我哋去到天家再見啦。而家珍姐已經去到耶穌嘅懷抱裡面啦。好啦，珍姐，係啦，我哋天家再次相聚啦。我哋滿有盼望，因為你已經得到救恩啦。我哋每一個都跟住行走呢條回家嘅道路啦。好，我哋嘅珍姐安息主懷啦。天家再見。天家再見啦，珍姐，天家再見。應該響落咗。天家再見啦。好，珍姐，天家再見。珍姐，拜拜，天家再見。天家我哋必然相見。好，我哋眾人領受祝福。好，我哋一齊領受祝福。賜你嘅恩主，好多謝你，在今天你借住珍姐呢個安息奶，我哋知道佢已經進入咗你永生嘅國度，佢在你嘅懷抱當中。主啊，我哋更加渴望你嘅救恩同埋你嘅安慰，同埋你嘅平安同埋喜樂，一一進到我哋每一個人嘅心當中，更加要進入許瓊珍嘅家族裏面。仲有佢嘅丈夫在世嘅日子，求你去眷顧。主啊，我哋多謝你，聖願你在我哋生命當中做你嘅善工，使我哋每一個親人得到你憐憫嘅救拔。願上帝所賜出人意外的平安，保守我們的心懷意念，常在主仁愛和智慧當中，並與我主耶穌契合。願全能的上帝、聖父、聖子、聖靈賜福於我們，從今直到永永遠遠。阿門。好，乃成，好眾人，咁我哋咧攞齊自己啲嘢。